係我衰又唔夠衰，兇手究竟是誰？追兇個追，我追到最後，望住我部聖經，邊個係無罪？陳年宋張薛幾位都有問題，誰人與名女仔邊個係瑪麗？我要睇一睇。我用你斑馬位都要落嚟麻煩，血書要抄低，不要扮幾米。我要睇一睇，但究竟衰邊個？但究竟衰邊個？但究竟衰邊個？實在係搞邊科？係我衰又唔夠衰，兇手究竟是誰？推測個推，我推到宇宙萬物也像有罪。係我衰但唔夠衰，搞鬼究竟是誰？追兇個追，我追到最後，望住我部聖經，邊個係無罪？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你有咩你即管去做喎嚇，我睇個框我就走噶啦。OK， 啊 ，thank you。你喺度做咩啊？喂，趙經理，我咪吩咐過冇批准唔可以立亂俾人入嚟噶嘛。之但係阿莫 Sir 佢得啦，你出去做嘢。啊，趙經理你真係有千里眼嘅，每次我一入到嚟呢個酒店範圍咧，唔使45秒你就出現㗎啦。莫 Sir，如果你有咩問題或者要幫手嘅，你可以召喚我。你知啦，酒店有酒店嘅規矩。明白，度度都有規矩，我哋差館有規矩㗎嘛。咁上頭叫到，你知揾食艱難係嘛？我又知道你揾食艱難啦，我諗住唔話俾你聽，咪上嚟睇框咪算。咁唔知你有冇申請過搜查令？上頭啊冇俾搜查令我，你話揾食係咪真係好艱難啊？你話真係。如果冇嘅話，我都幫你唔到。況且間房我哋留咗俾客，麻煩你。千祈唔好覺得唔好意思喎嚇。你話咗俾我聽，咁我同上頭交代，間房留咗俾客，大家都好做嚇。我唔係唔想幫你，不過你知啦，我哋酒店始終都係打開門做生意，你明唔明？明到極。嗱，你數3聲就唔見咗我噶啦。嗱，1、2、3， 4000蚊一晚，傷啊呢鋪。莫生，你可以上房㗎。唔該晒啊。莫 Sir，你做咩？嘿，全靠你招經理。你話要咩搜查令咧？咁我冇搜查令，逼住我收工。我收工我覺得攰，我咪開間房嘆下咯。又好彩你嚇留起晒啲房俾啲客啫。如果唔係啊，我都冇房用。全靠你關照啊，真係。唉，仲有咩手續冇？冇㗎啦，不如我帶你上房啊。唉，唔使啦，等我嚟啊，莫 Sir。嗱嗱聲啊，成千蚊晚啊，真係！你等我嚟，亮燈儀式得啦。哎呀，酒店咩嘢好？酒店你可以跳彈床，你屋企得唔得？哎，莫 Sir，你打算住幾耐？咁啊，嘆世界呢家嘢10日8日都唔定啊，我諗。 10日8日？講笑啫，住多日都破產啊！喂，啲廁所係咪有嗰啲咩泡泡浴啊，定按摩浴咁樣㗎？冷暖大全按摩花打真係零舍精神，梗係啦，大佬，1000幾銀啊嗰度，1000幾銀一次啊，抵唔抵啊？梗係唔抵啊！咁點啊？一晚閒閒地沖佢5次涼，浸到皮都巢咁啊抵啊！幾衰格啊莫探明，我都覺得係又做正經嘢啊！睇波！哇！
係啊嘛，你踢啦，翻屋去啦，有乜嘢有乜嘢啊？book 間房就專登為咗睇波咁無聊。好嘢好嘢好嘢，最緊要係打和，唔好傷和氣。唉，啊，今晚真係啤酒桑拿，有波睇，地方又大又見使。若然有錢住多晚，死人冧樓都係抵。嘿，好文采啊，莫探員佬。呢度真係死過人喎，大佬，揾啲咁嘢講。有怪怪各位嚇，啊，莫探員唔識世界嚇，大吉利是大吉利是，陰風陣陣，哇成點鐘添，咪啦，即刻瞌翻覺，咪一陣間邊有力沖翻5次涼啊！唉，好啦，嚟啦喂！你仲唔衰俾我睇？咁大個人仲賴尿，好在係酒店。我係佢先啦。係咯，真係唔沖涼啊，瞓緊覺先。1203號房夠鐘 check out，你打電話上去 check 一 check。OK， 120，sorry，reception。哦，我即刻上嚟睇睇。做咩事？1203號房話唔見咗嘢，唔 check out 住。咦啦，唔係真係唔見咗啊嘛？多上發生咩事啊？哇！經理，我唔見咗一樣好緊要嘅嘢。唔見咗啲乜嘢？我唔記得隻錶啊！手錶。嗰年我教練咧，因為我跑完100公尺跑足全程咧，就送俾我做紀念嘅，好有紀念價值㗎。間房有幾大啊？一定揾到。唔該你，幫手揾。喺嗰度我揾過啦，啲圖啊，喺呢頭啊，我揾過晒㗎啦。死啦！唔係真係唔見咗係嘛？冇嘅。點啊？見唔見啊？仲未揾到。係，你繼續幫魔 Sir 揾，我兩個人上嚟幫手。我要唔要報警啊？嚇！我差佬嚟報乜鬼警啊？冇理由㗎，明明喺呢度㗎。標經理，唔使飛帶啦，我揾翻隻錶咧。我係市高拔督察，而家懷疑你同呢一個梁仲文嘅兇殺案有關，希望你協助調查。呢張係法庭頒嘅搜查令，呢間房所有物件，包括錄影帶，我哋都會攞翻嚟調查。原來我嘅推測一路都係冇錯。梁仲文間房，而家仲影緊嚇，原來真係安咗閉路電視喎。而你一路都喺度監視緊佢。喺案發當晚，你應該知道裡面發生咩事啊？你應該知道邊個係兇手，但你一路都冇同我哋講。究竟你係想保護個兇手啊，因為你自己就係個兇手？係咪有啲嘢唔係記得好清楚㗎嘛？不如我提一提你啊。10月24號晚，千葉酒店1203號房發生咗一件兇案，一名中國籍嘅男子梁仲文被人發現死喺佢間房裏面。當時我獲探員接報去到現場，發現死者俾寵物擊傷頭部流血致死。兇案現場咧有飲過嘅香檳，一條女人裙，好自然咧就令我推想兇手應該係一個女人，仲係一個同死者關係好密切嘅女人。簡單啲講，應該係佢嘅情人。果然，好快第一個疑兇就出現，佢就係保險界女強人李慧慧。我而家懷疑你涉嫌謀殺梁仲文。做咩？同
表面嘅證據睇嚟，李慧慧小姐咧，你就最符合兇手嘅特徵啦。你係一個女人，你可以接近 Simon Leung，因為你係佢嘅下屬。而最重要就係喺案發當日你去過現場。但係根據李小姐嘅口供，當晚你去揾 Simon Leung 係為咗公事，係咪？我去到之後 ，Simon Leung 咧就企圖非禮或者強姦你，係咪？咁你又為咗保護自己嘅貞操咧，你咧就拿住個香檳樽就毆咗佢係搣啊！搣咗佢一下，跟住你就離開咗酒店啦。而如果李小姐所講嘅係真話説話咧，呢件就有可能係一件自衛嘅殺人事件。問題係李慧慧嘅口供係咪可信嘅咧？佢係咪真係一個為咗自己貞操不惜一切嘅人呢？關鍵就在於佢喺現場有冇掙扎過。為咗呢樣嘢咧，我就同阿明進行咗一個都幾科學嘅測驗。我同阿明就證實咗李慧慧嗰粒鈕確係俾人夾硬扯落嚟嘅，而事實上我哋喺現場嘅證物亦都發現到李慧慧嗰粒鈕嘅存在。事實係證明咗咧，李小姐確係一個三精九烈嘅女子啊！Simon Leung嘅細估唔到啊，自己係一個鑽石王窿噃啊！又位高權重，所有女仔對佢都投懷送抱啦。估唔到自己嘅下屬裡面有一條咁樣絕咗種嘅恐龍啊！李小姐不愛金錢啊，不為權勢，不為強權，直情到咗一個地步係簡直係不識抬舉，毫無情趣。再加上驗屍官話，死者嘅傷口並唔係俾人重擊一次致死，而係數次。咁我就更加有理由相信李小姐唔係兇手。既然李小姐唔係兇手，咁真正嘅兇手係邊個呢？當時我仲仍然堅持一個假設，呢個兇手係一個女人。喺啲雜物裡面，我揾到3樣其他女人嘅物品，似乎證明咗我嘅推斷係冇錯。李太、梁太佢哋表面上就係 Simon Leung 嘅客戶，其實暗中就同佢有啲不可告人嘅關係。換言之，可以講得做係佢嘅秘密情人。佢哋幾位會唔會有可能係兇手呢？呢個推論好快就被推翻，因為幾個都有不在場證據，而最緊要喺酒店有人可以證明佢哋當日冇去過酒店。呢位就係我哋非常盡責嘅招經理。嗰個酒店嘅經理同我攞車嘅，佢可以做證㗎。個酒店經理可以做證㗎，佢次次都幫我撳 lift 嘅。我4日前去過酒店嗰個經理 Kenny 可以做證。我非常諒解嘅，一個盡責嘅經理，梗係會用盡一切辦法去幫啲客人咧保持私隱嚇。咁我喺度諸般調查，你自然會對我作出諸般嘅阻攔嘅，好理解嘅。問題係咧，你盡責啫，點解你可以叻到每次我一腳踏入酒店，你即刻就可以出現喺我身邊？有咩可以幫到你？唔知有乜嘢我可以幫到你？我點都撇唔甩你。原來係因為你每日都好盡責咁睇緊酒店嘅閉路電視，唔怪之你咁清楚我嘅行蹤。我想查又冇得查，真係可謂困難重重。但係我仍然鍥而不捨。鍥而不捨係鍥而不捨啊！我仍然鍥而不捨，排除萬難，開始我嘅垃圾行動。仲為咗咁付出我沉重嘅代價。喂，仲嚟？唔使騰 ，no problem， 20蚊啊嘛。今次唔得噃，要咁多。因為我相信呢個死者仲有一個秘密情人，可能啲垃圾裡面有啲我需要嘅資料，但係好可惜喺嗰堆垃圾裡面咧，我再揾唔到任何女人嘢。相反咧，我揾到2種好唔同型號嘅鬚刨，同埋好唔同 feel 嘅底褲。喂，小弟都自問下8面玲瓏能屈能伸啦，但係我都好難適應啲咁唔同感覺嘅底褲噶嘛。Simon Leung 一個咁講究生活嘅人，識飲識食，點會對自己咁唔體貼呢？我心裏面有個好大嘅疑問，我真係唔識得點解決，直到我得到我嘅上司史高拔督察嘅啟發。你着係孖煙褲啊定三角褲嘅咧？真係男人老狗睇下冇乜所謂，但我點知道你係咪基㗎？喺一剎那之間，我忽然間打破晒自己以前嘅諗法。可能 Simon Leung 嗰個秘密情人根本就唔係女人，係一個男人，而呢個人
仲係一個我一路都忽略咗嘅人。於是我翻返去酒店度 set 一個局，如果呢個人就係 Simon Leung 嘅情人，佢應該會對 Simon Leung 嘅一舉一動非常之咁在意，佢會甚至乎不惜喺 Simon Leung 間房度裝上一啲閉路電視。係我喺Simon間房度裝閉路電視。你終於肯講嘢啦，咁我將以下嘅時間交俾阿招先生你咯。由Simon第一日搬入酒店住，我已經好留意佢。佢真係一個好 nice 嘅男人，所以我每次巡房都不經不覺咁走到去房門口度。每次我都見到一啲唔同嘅女人由Simon間房度走出嚟，全部都係一啲有錢嘅中年女人。Simon究竟同佢有咩關係咧？我心一直好疑惑。梁生，你冇事啊嘛？梁生，你走啊！唔使理你啊！梁生，你開門啦！梁生，梁生，我叫你走啊！梁生，你冇事啊嘛？唔使理我，我跌墮啊！為咗錢咁肉酸嘅女人，我都要陪佢，我氹佢。成日喺你酒店房出入嗰啲女人，原來係啊！你估啱咗啦，我係咁貼噶。為咗張保單，咩都要做。你俾我死啊！梁生，冇啊，冇啊，梁生，你我死啊！你冇咁傻啦！我真係唔想做人啦！我真係唔想做人。Simon 真係可憐，一個咁好嘅男人，竟然為咗錢俾班闊太玩，佢內心一定係好痛苦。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全心全意慰藉佢。嗱 ，baby 咁錫你，幫你買份保險，咁你咪應該錫翻佢一啖先。你叫我錫隻狗？Simon，你咁做我好心痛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講咩啊？個朱太變態㗎，佢要你錫佢隻狗。你唔知啊？算啦，Simon，
我唔想你再俾班闊太玩啊！呢幾年我儲咗啲錢，我哋一齊去外國由頭開始過。去外國？你講笑啊？你同我咩關係啊？嚇！上次我蕩失路咋，以後我都唔會啊！你唔好自己呃自己啦！你根本就好憎啲女人，你陪佢哋係為咗賺佢啲錢啫嘛！你同佢哋係交易嚟㗎。係啊，我同啲女人係交易啊！但係咁樣唔代表我唔中意女人。我要女人一街都係啦，使揾你。為咗證明俾我睇 ，Simon 做咗一個好愚蠢嘅決定。你咪 Phoebe Lee 李小姐？梁生科學等緊你啊！呢邊啊，李小姐。我想同你一齊投入另外一樣嘢。Simon，我想去個廁所啊！你睇住先嚇。送香檳嚟。你嚟做乜嘢啊？呢啲嘢使乜你做啊？個女人好似唔多中意你喎。關你咩事啊？你知咩叫女人啊？呢叫欲拒還迎啊！懵成成，出去啊！冇啊！冇扮嘢啦！上得嚟都預咗㗎啦！我中意啊！哎呀！黐線㗎！你信唔信我聽日翻去炒咗你嚇？我聽日拎住翻去炒咗你！係咪咧？都話咗啲女人淨係會 hurt 你㗎啦。有錢嗰啲係傷害你尊嚴，冇錢嗰啲係傷害你身體。呢個世界就係得我對你最好。哎呀，你講完未啊？夠煩㗎啦！話咗唔會中意你㗎嘛，我唔中意男人㗎。我知你仲未接受到真正嘅自己，但係你應該明白，我做咩都係為你好嘅。使乜你為我好啫？你唔好纏住我係最好。你話我纏住你，我為你做咗咁多嘢，我真係好中意你嘅實啊！哎呀，你變態嘅咩？你話我變態？你唔係變態咩嚇？你男人嚟㗎嘛？世上咁多女人你唔中意，你中意男人？你變態好啦，咪以為我都變態啊！你太過分啦！行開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嗰日我飲醉咗先會係咁嘅，而家我醒咗，以後都唔會再醉。從今以後最好唔好俾我見到你，因為我見到你咧，我直頭想嘔啊！Simon，你仲嚟係嘛？Simon， 又點啊？我真係好愛你嘅。Simon， 我愛你啊 Simon。你認為你得唔到嘅嘢，你就有權毀滅佢啊？係我殺死佢。佢抵死！佢抵死啊！你要啲嘢睇㗎啦，收啊！唔該晒喎。好似發咗場夢咁啊！你冇事啊嘛？俾我頂定神，我冇嘢㗎。你識咁諗就好啦。嗱，好似你咁講，當發一場噩夢 ，OK？ 其實今次真係要好多謝你哋，如果唔係你哋嘅話，我冇咁快洗脫嫌疑嘅。你要多謝咧，就應該多謝莫探員，係佢啊，由始至終堅持要追查落去。喂，即係話時話你皮膚幾好喎？啲人話踎幾日差館啊，老足10幾年㗎。不過睇你又好似冇乜嘢喎。
其實係真係要多謝你個莫探員嘅。雖然佢樣衰衰咁，不過原來都幾細心㗎喎。你知唔知啊？喺我踎嘅時候咧，佢攞咗一張 SB2 嘅面膜俾我敷。若然唔係，邊有得咁叻嘅啫？哦，原來係佢，我都覺得奇怪㗎啦。我盒 mask 啊，明明寫住話一盒裏邊有5塊㗎嘛，我數嚟數去得嗰4塊喎，我仲爭少力去換添啊！你話幾魚啊？原來佢啊自己不問自取喎，真係死嘢！郭俊棟，喂啊！你同我死出嚟啊！我知㗎。乜走得咁急啊？點啊？特登過嚟送我啊？索馬你啊！而家用晒全差館嘅女性力量嚟追殺我，暫時嚟講呢度最安全。點啊？攞齊啲嘢走啊？係啊。梗係未啊！仲有呢樣嘢，攞翻屋企連翻落條裙度，仲着得㗎嘛？冇咗佢啊，案都破唔到。其實頭先我都去你個位兜兜㗎，我想同你講。仲有一樣嘢送俾你，記唔記得上次脱毛嗰單 case 啊？咁破咗案啦，係嘛？佢哋送咗一大堆咁嘅嘢俾我，你一睇就知我用唔着啦，係咪先？我揾多條毛都冇噶嘛，我唔同你啊嘛，你去得幫襯，梗有你嘅需要啦。使乜懶唔好意思啫？你有咩私隱我唔知誒。咁又係。哇！係做咩啊？光天化日，大家大汗，做咩呢幾日生得好勁咩？冇辦法啦，有呢個需要嘛。明解明解啦，瞓幾日差館喎。我聽人講呢啲嘢，你幾日唔搞佢啦嚇？幾條毛生埋喺個毛孔度，佢插出嚟又插唔到，咁咪多咯。喂，呢個死猥瑣仔啊，冇得救㗎啦！你唔可以死。喂，冇走幫我手，黐住條眼睫毛甩唔到喂。Everybody， 我翻嚟啦！哇！佢真係翻嚟喎！阿 Simon 咧啱啱就死咗啫噃。唉，你話佢係咪冷血嘅咧？唔俾我咧就做唔出啦，最毒婦人心啊！成高咩都聽唔到，睇唔到，咩都聽唔到，睇唔到。即係簡直係女人之中嘅極品啊！咁遠都仲要翻嚟嘅，預得佢知Simon嫌佢咪男人多。佢邊有地方去啫？搞到咁遠，邊個公司請佢喎？鬼叫佢諗住搭上山揾着數咩？好接啊！佢個使唔使講到咁盡啊？俾個位我企下都得啩，我都受啊！喂，周生，我一即過嚟，Come in。周生，你揾我啊？冇，知你翻咗嚟，想了解下你近況啫。周生你放心啦，Simon嘅事咧已經解決咗㗎啦，真空亦都揾到，我會冇事，我亦都會俾心機去投入工作㗎啦。你翻得工梗係冇事啦，呢層我唔擔心喎，我淨係擔心你嘅業績喎。你睇下呢啲幾個月嘅業績，嚇冇新單就算啦。仲連氣幾個舊客 cut 單，郭律師、梁太、朱太，佢哋嘅保額唔細㗎噃，仲要係今年買落嚟嘅單添。Sorry 啊，周生，呢幾位客人 cut 單咧，其實有特別嘅原因㗎，係因為佢同阿 Simon 嘅關係咧就唔使講，員工之間嘅私事，我唔會過問，亦都唔想知。我只要知嘅就係你能唔能夠有能力再提高翻嘅業績啫。我會努力㗎啦，我會盡力去 call 啲客翻嚟，我一定會俾心機㗎。喂奶啦！哇，咁好面色呢個樣。小哥，我乜都聽唔到，聽唔到。
作死咯！做咩用條拉啲人過晒隔離㗎？想做飯啊！你幫我同 Romeo 講下，我想轉去條 line 啊！唉 ，Vivi 姐家擺明失勢啦，再留喺度實冇前途。唔係咯，我都係咁話。一於轉拉啊！咁多位大家麻煩幫幫手啊！睇下有咩可以幫到大家。而家我哋維納斯同亞波羅嗰邊合併咗咩？你哋一個要我企晒呢一邊啦，喺度做乜嘢啊？唔使做啊！拜拜。唉，阿慧啊，你唔好咁啦。我明你俾上司鬧完個心揞住，但係佢哋你下屬，你都錫佢哋，不能當我哋出氣袋㗎噃。咁多位靚女，我明。以我羅密歐嘅個人魅力同我哋組人嘅成績，你哋想轉拉係人之常情，好正常不過。不過咁，我哋大公司始終係大公司，你哋要過組咧都要3個月之後啊 ，sorry。點啊？知我班手下個個都好掂咧，想叫人啊 ？Vivi 姐。千祈唔好個叫字，係你班手下想跟我。不過咁，我個人咧就要求好高嘅。唔該，你望一望我班馬，全部都 fit 馬。我唔係一定要㗎，但係又話雖説回頭，我羅密歐個人咧就衰在富同情心，好心地。我同你共事咁多年，正所謂冇友情、冇愛情、冇感情都有同情啊！你3個月之後高塔唔夠，過嚟跟我一定收㗎。阿波羅，最憎蘿蔔味㗎啦！企晒喺度做咩啊？開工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你咪玩嘢啦，將佢快啲供晒出嚟！呢度唔係黑社會，呢度係差館啊！我哋話事嘅，知唔知啊？落神唔啱我啦！我都唔知點解個女唔俾男人呃㗎，問幾都唔肯認啊！嗱，師奶，我明㗎，做父母嘅有邊個唔錫自己啲仔女㗎？嗱，小妹妹你唔使驚㗎噃，話俾姐姐聽。嗱，究竟成件事咧係點樣嘅？係唔係嗰個叔叔用朱古力引你上天台㗎？女人嘢又唔關我事啊！ The report will be ready in a minute, sir. I'll send it in as soon as possible. 哇！呢啲係西人做嘅嘢嚟嘅喎，唔係我中國人做嘅噃。但我收香港政府咁多錢，唔得，用啲正經嘢做下先得。點解鋪波子棋啦，阿 Sir？好嘈啦，我好煩啊，我都要做啊嚇！我最鬼中意你呢個扮忙樣咧，真係呃過好多人。我讓你跳3嘢先啦，好未啊？正話老頂打電話嚟啊！點啊？破咗案，諗緊去邊度擺酒噶嘛？你又開心啊！而家政府財赤，各部門緊縮開支，老頂叫我瘦身啊！開刀啊？係啊，度。最近咧有冇發覺邊個手足咧好多人冇嘢做啊？黐線嘅，成 team 人警隊精英嚟噶嘛！我啊，你估真係入嚟同你玩波子棋啊！我就係諗住嚇嗰單案有咩靈感攞下咧，你冇一次幫到我唔知點解。你檢討下。真係冇人得閒咩嚇？喂，到咁出街揾嘢做，會冇晒前途。但係你想點啊？你估真係差人大晒啊？而家差人唔大晒，唔通你大晒啊？嚇，坐度！你坐低啦你。揾嘢都唔啱我㗎啦。係，師奶。衰女，佢冇呃我啊！你哋唔好逼我啦，我哋真心真愛㗎。得啦，嗱你冷靜啲啦，唔好咁樣啦。啱我啊！電話啱我。喂，揾邊位？One more time 後 one。Okay, what? How? When? However 啊？喂，你唔識講就唔好阻住晒啦。Hello, Mary speaking。Hello，係你啊！搞錯，企成5分鐘都唔嬲我嘅，因為我似冇錢俾咩家陣？咦，係呢間啦噃，希望服務好啲啦。哇，有條閘嘅噃，咁點入啊？喂，3女正嘢啊！咩正嘢啊？你正到暈啦！你話幫我介紹8折。唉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甜品好多甜品。好，慢慢嚇，唞下先。咩果啊？波果啊！唔該。哇！喺呢啊喺度。好 L 喎！喂，年紀大啲喎，中女嚟啫喎。喂，你講咩啊？喂，講都唔得，點出嚟做啫？咪咯，講下笑啫嘛。做咩啊？邊個出嚟？黐線嘅同講笑。
使騰 ，no problem 嚇。一世咪一世，咩都有第一次嘅。咩事啊？誒，初哥介紹我嚟嘅。唔係，柯哥，唔係，波哥介紹我嚟嘅。哦，波哥啊，入嚟先啦，8字。係。哇！有埋啲咁嘅架步，唔怪頭先俾人誤會咯。係呢間。師姐，你揾邊個啊？我係走私保險公司嘅 Vivian Lee 啊，買嘢介紹和你㗎，自己有啊，自己有。哦，自己有，入嚟試試講。馬老闆多到有好人，佢買咗啲新界俾我做咖喱雞。我同馬老闆多多有朋友。我不如解釋個煲單俾你睇先啊。同你買保險冇問題，大家多多好朋友，食咖喱雞先啦。食咖喱雞先，不過黐筋喺邊度啊？唔使黐筋，我哋印度人用手食，原汁原味。係，用手食，用手食。用右手，左手唔放得入口，污糟啊！污糟？莫探員 calling 總台，收唔收到 over？ 我係史高拔督察啊，係。我而家已經入咗嗰間房仔度咧，等緊目標出現㗎啦 over。阿莫探員你要留意喎，我哋放蛇行動咧，一定要證明咧個妓女係進行性交易，咁樣先至成功㗎。你記住，你一定要鎮定，如果唔係就功虧一簣㗎啦。老實實啦嚇，我人做嘢有底線嘅，犧牲色相唔緊要，你咪喺我犧牲緊嘅時候衝入嚟嘅，我話你聽啊！你又開心啊！嗱，記住要俾錢個妓女啊！仲有，除咗有限度同埋必要嘅身體接觸之外咧，你唔可以有進一步嘅行為㗎。係喎，要俾錢㗎喎，我唔記得帶錢喎。講笑，有帶啊，鎮定啲 over。聽住啦，佢一收咗錢咧，我哋就即刻衝上嚟拉佢㗎啦。係啦，喂，嚟啦，係咁先啊！入嚟啊！我叫做 Vivi 啊。喂，你冇嘢啊嘛？冇嘢，見你咁天真可愛，咁成半個 Twins 企喺面前咁，我心中暗喜。點啊？出嚟做好耐啊？我都想早啲做啊！我以前都唔知道原來咁樣可以幫人嘅。幫係啊！我哋啲成日好需要人幫嘅。咁就啱啦！凡人在世，一身業債，難得我可以幫到人喎，梗係要幫佢哋清洗業債，渡往天道啦。啱，凡人嘅嘢嚇，每日你幫下我，我幫下你。咁啱啦，不如我幫你啦。不過幫還幫，我想搞清楚咧，即係喺點樣幫上面啲程序啊咁樣，你哋嚇有冇咩程序？係啦。嚇，咁你上嚟都係想我幫你啫嘛，不如等我幫你啦。幫，但係我習慣咗咧就俾咗錢先幫嘅。錢唔緊要㗎，你等我幫咗你先啦。人哋點樣我唔知，唔係我習慣。喂！哇！啲嘢都跌埋晒出嚟。乜原來你係差人嚟㗎？哎呀，死！唔得！喂，行動失敗咗，個女仔走咗，快啲揾人嚟支援喂！嚇，阿棟衰咗，係我哋出動嘅時候，殺上去！喂，你
你哋係咪殺緊上嚟㗎？係啊，係殺緊上嚟啊！不過出咗少少問題啊！到閘住咗我哋，我睇怕今次要靠你捉啦！又靠我點去？係啊，呢4隻攞啊！你等咗我搞咁耐㗎你啊！係啊，我就幫下次得佢呢次。唉，打死我啦！呢轉帶真係有血有汗啊！哦。你仲講乜嘢嘅？幫手！你伸手嚟啊！伸手嚟啊！哎呀，你越縮越後啊！你手我啊！哎呀，伸手嚟啊！唔好拖我落去啊！我好驚啊！有你走！嚇死我！我差啲俾你累死啊！我救你，你仲話我累你？係咪人嚟㗎？唔係你恐嚇槍仗，我使你救。你唔係鬼鬼祟祟咁擒槍啊！隔離家暴嚟嘅，你梗係趙元叔啊，唔俾錢，擒槍走咧。我家姐蘇王嘅啫，擒槍。我唔知同你解釋咁多做咩，俾個女仔走咗就死啊！喂，你走！真係知你姓黃喎。我走！我走！我走啊！短短做咩俾我遇到啲咁嘅嘢㗎？我哮喘嘅喎，就咁走好似冇乜人性。喂，想唔想幫下你手啊嘛？阿東，知道，你睇下啦，佢上面啊，跟住我，快啲！你走咁快，有咩用啊？我都係想幫人啫嘛，做咩要拉我喎？咪住，睇定啲先嚇。我係莫探員，而家唔係事必要你。